打完斑之後，你皮膚越嚟越敏感，越嚟越乾，你可能做錯一件事。好多人打斑之前同之後咧，日日都敷面膜，早晚都搽精華。喂，點解塊面仲係咁乾嘅？打完斑之後咧，仲開始有痕同敏感喎。護膚方面咧，你可能好緊張，用啲好貴嘅精華面霜啊，全部你都捨得買，捨得搽。但係你有冇諗過一樣嘢咧？如果你每日都好努力，將啲水咧係咁倒入杯裏邊，但係你有冇發現個杯底裏邊咧又有條罅嘅喎？呢條罅咧就將啲水流晒出嚟嘅喎。你倒幾多咧，佢就流幾多。如果你每一日用緊溫水甚至係熱水洗面嘅話，就會令到皮膚表面咧好似個杯底咁有好多罅，漏晒皮膚裏邊嘅水分出嚟。首先咧，打完激光之後咧，就會令到皮膚嘅水分流失㗎啦，已經比平時更加之乾，呢個係正常嘅。但係你仲每日用緊熱水去洗面喎，熱水一沖咧，就會溶咗你面上呢個嘅天然油脂膜，而呢個油脂膜咧係自己嘅天然保護嚟嘅，係專門用嚟鎖住你皮膚裏邊嘅水分嘅，令到佢冇咁易蒸發，冇咁易流失。如果冇咗呢個膜咧，皮膚裏邊嘅水分咧就會不停被蒸發㗎啦，就好似個水杯嗱，冇緊杯蓋，杯裏邊嘅水咧就會一直咁少落去嘅，直至到冇晒。喺呢個時候用幾多保濕面膜，搽幾多保濕精華都冇用嘅，因為呢啲只係補充水分，但鎖水嘅大門咧就俾你插走咗。跟住個皮膚會點咧？跟住個皮膚咪越嚟越乾，皮膚屏障咧就越嚟越唔穩定啦，角質層就越嚟越脆弱。再加上你長期用熱水洗面，有可能會令到微血管咧容易受到刺激，塊面會變得越來越發紅敏感咯。所以成件事件嘅邏輯就係熱水洗面洗走皮膚嘅天然屏障，水分就蒸發得好快，皮膚屏障就越來越脆弱，越來越敏感。而源頭咧就你每日用熱水洗面咯。點樣做咧？好簡單嘅啫，應該用室溫水洗面就夠啦。